我哋咧買咗呢度成13間雪隆區嘅傳統餅家嘅月餅啊，板串啊，我哋嚟鳳凰啊雙英齋啊，東華餅家、韓記兄弟啊，我哋嚟到呢個籌造樓啊，炳輝係嘛？呢個係 Cheras 啊，叫財記嘅，德珍啊，呢個錦麟太廠啊，呢間惠坊啊。跟住我哋嚟呢個啦，18萬良港板興嗱，12間嘅金腿啦嚇。早晨，依家9點3啊！我依家喺拐仔巷呢度。今日咧，我哋打算做一個月餅嘅特輯啊！舊年咧，我哋就影喺怡保食咗成10間嘅呢個怡保嘅傳統餅家月餅啊！今年咧，我諗住做雪隆區啦、吉隆坡啊、BJ 嗰啲呢度嘅老字號啦嚇。所以依家我哋先嚟呢間板串啊，後邊嗰度咧就係拐仔巷啊，1893年喺度嘛。佢就喺河狗旁邊啦，河狗小商排隊啊。你哋嘅金腿係用肉乾，我哋正式係用輕嘅正式嗰啲嘅。火腿係咪啊？火腿嚟嘅。流沙一粒啦，豆沙冇鹹蛋㗎？豆沙冇鹹蛋。單黃蓮肉。唔係5人啦。豬籠公仔餅。點解好貴啲？到8月尾10% discount，中秋月餅喺度嘛。幾傳統下，幾中意咁嘅餡。流沙啦，你入邊咧就呢啲劈俾你啦。OK。金腿靚啲。跟住咧，我哋嚟鳳凰啊嚇，又係老字號啊。係早晨，早晨。嘿，唔該晒，唔該晒。飲茶。飲茶。OK，下次。鳳凰啊，我都好耐冇嚟啊。年幾多？邊度指啊？哎呀，公仔餅啊！18蚊啊！呢個係大隻。哇，好大隻啊！有冇料嘅？有料啲豬仔真係有料，嗰啲谷嘅豬仔。你知唔知佢哋有齋鹼水啊？月餅皮有齋鹼水做。我要食買月餅，月餅喺度。Pure Lotus 鳳凰 Pure Lotus 雙黃，佢有2種豆沙嚇，一個陳皮，一個冇陳皮，有陳皮貴啲。白蓮蓉啦，白溝七啦。白蓮蓉係去咗皮㗎，蓮蓉去咗皮嘅，所以佢溝得白色啊。有蛋㗎啦，有蛋鹹蛋嘅就。而家白蓮蓉嘅價錢係應該係貴過蓮蓉㗎。就溝白啦，呢啲係貧蛋。5人。5人。有金腿，佢有金腿。係金腿啦。佢同和禮爺一齊合作呢個鹹蛋肉乾。你講唔係金腿啦，呢個係肉乾咯。火腿1粒。陳皮豆沙。陳皮豆沙。白蓮蓉啦。要黃嘅，單黃白蓮蓉。5人啦，5人。試下。你哋歷史係幾多年啊？117年啦，呢個係1890幾年開嘅你哋。1909。1909啦。1909開。即係民國嗰時咯。跟住咧，我哋嚟呢個雙英齋啊，老字號啊。佢嘅月餅我真係冇食過啦，聽咗好耐，冇食過。哇！佢前邊係咁乸仔啊！好易得啊，爸你睇。哇！莫迪加118啊，換咗名啊！呢個好似叫尾餅打好咗係咪叫做雙英齋啊？喂，是入口。
Hello。魚頭。哇，超 hidden 啊！我都冇嚟過真係。啊，月餅、白蓮蓉、雙黃。這個打包，我跟你這樣，我跟你拿了我飯單。單黃翡翠啊，單腿5元。哦，上英齋先1935年啊！睇嗰啲帽啊，睇到嘛？嗰啲帽，月餅帽啊！亦有做咗嗰啲冰皮都有啦。冰皮我哋就好少食冰皮嘅，嗰個因為咪公仔餅咯。啊，豬仔。豬仔。你好，嗨嗨。不好意思，在隔壁种饼。哦，在隔壁做餅啊？我們表達現在嗰啲哦。金腿得有係咪嗰度？金腿嘅靈魂係嗰個五加皮。五加皮、玫瑰露。金腿哦正式金腿啦。跟住我攞俾你睇。啊，冇人放你啲嘢。係啦，因為我煮菜我用嘅呢隻，玫瑰露、五加皮酒呢兩樣嘢。叉燒要用呢隻。嗱，我哋一定要用嘅，唔係我全我哋嘅金腿同埋五仁有金腿同五仁燒相差3樣嘢。啊。26同28種。哦，個材料啊。係啊，26種嘢做一樣嘢出嚟。OK。唔得減嘅。都正式金腿啦，你要金華火腿啊。唔同啊。你係第幾代？第3。阿爺嗰個。阿爺咩？阿爺中間嗰個。哦。嗱，嗰個係我哋嘅祖宗。邊個？你黑白嗰個啊？誒，李小龍。李小龍嗰個啊？係咯。阿爺咪。哇！李小龍旁邊係佢叔公。紅豆、蓮蓉、金腿2粒咯。OK。係11:03啊！我哋嚟到金邦鴨搭呢個東華餅家，又係老字號喎。講真，我都冇食過啊！哇！咁 commercialize 㗎？批發㗎係咪？唔知係啊，批發係邊度咧？I have no idea 佢哋係好似廠咁樣。我喺度出世間我都唔知啫。冰皮嘅都好多種。你哋做批發多啲係咪？你做批發多啲係嘛？批發香酒店。哦，嗰啲佢哋幫酒店做嗰啲啊。1951係嘅事喺度。1951年啊。好多種喎。五仁、豆沙，你哋係下拉嘅咯嗬？有下拉式。1951年啊，唔止50幾年喎，1951年，70幾年喎，70幾年。70幾。咁多蟹得啊？咁我咧即係你中華大會堂咩？有冇一屈入嚟？啊，呢度係68溝5角，5角半。佢哋有做好多批發啊，幫其他 brand 做嗰種啊。我以為係傳統餅家，不過唔緊要啦。既然買咗，我哋都試埋啦。11:30啊，我哋到布都呢個唐記兄弟啊，都係老字號啊。不過佢都有好多分店嗰啲啦，都係好 commercialize 咗啦。而家我都好多年冇食過佢月餅嘅。好多種口味啊！白蓮蓉有招牌白蓮蓉，16溝，哇，都係貴。金華火腿，純正紅豆沙，幾支輪法國朗酒啊？試下。試下啦，整個特別呢個。
10% 8月31號之前買。啊 f l u 都有冰皮喺度啊，102啊。11.9啊！我哋嚟到呢個籌造樓啊，富都嗰度嘅，我睇到啊，佢好似有做潮州月餅，所以我哋又試下啦好多種啊，潮州月餅啊，未出啊？得ini ada 啦，呢個有，呢個有。哦 ，yam 係佢有梅菜，有 yam， 有豆沙。yam 啦，誒有豬油嘅佢哋，邊隻？什麼都有豬油嘅。個皮有豬油砌啦，係咪？梅菜 and yam 啊，OK，攞啊。豬油係咪？豬油肯定有，辣就係豬油。哦，辣係豬油意思啊？啊，辣就是豬油的意思。哦。啊，我哋買2嚿試下。你舊年先有咗係咪？賣咗40。啊！你哋做咗40年啊？呢個月餅。係啊。做乜冇打廣告嘅？啱啱知我喎，哋係咩菜？真係冇啊冇嘅，我以為佢自就高。主要係好多人都係同我哋定嘅，我哋係做定嘅比較多啲嘅。即係2個禮拜雞出現啦，即係出邊係2個禮拜。如果你要擠1個月嘅話，你今日就去擠。得啦，2個禮拜就食晒㗎。佢都係Michelin啊！係12點半啊！我哋嚟到呢個沙拉修呢度啊！呢間餅家上次我哋沙拉修都睇到㗎啦，做中秋月餅嘅喎，餅輝係嘛？價錢啦。啊，金腿有就一嚿呢啲用肉乾嘅。ham 正式火腿啊！白蓮蓉蛋黃豆沙5人多一隻啊！金腿 sorry 金腿多一隻嚇。金魚嗰種4溝錢啊 OK 喎，燒烤嗰度係最平嘅呢個。舊帽嚟嘅，新帽冇呢啲。1點鐘啊！我哋嚟到呢個呢個係 Cheras 啊，叫財記嘅。我哋都食過財記啊。啊，出了對嗎？有了吧？金腿有嗎？有，你要多少？個金腿有一個黃嘅係咪？金腿單黃有。哇 OK。有先喺邊度啊？有豆沙一隻。豆沙一盒。一隻豆沙有黃喎。啊，哦有黃嘅。黃嘅 OK。金腿一隻啊。白蓮蓉有黃嘅一隻。佢盒咁樣。你哋冇嗰啲 shopping mall 嗰啲冇賣過？shopping mall 嗰啲。我哋嗰邊嗰個雜貨鋪咯。冇話 Lotus 嗰啲你都唔買。Lotus 有賣。Lotus 冇。雜貨鋪嗰啲有係咪？有50年啊？80年代到依家。80年代啊？40幾年咯。跟住我哋嚟呢間德珍啊，喺 Sri Kembangan 啊。我抄資料嘅時候至抄到呢間喎，好似都好耐咗，好自豪喎，係 restaurant 嚟㗎。3代。係啊，好似幾代人咁樣喎。呢個月餅要訂㗎。德珍。價錢咧 ？Lotus with double yolk 24 ，Lotus Space single yolk 21，淨蓮蓉19。金腿25啊，杏仁24。電話啊，in case 你哋要訂0123642600。我睇 review 啊，啲人話好似佢嘅豆沙係招牌啊。加瓜子啊，15歐半嘅。啊，係啊係啊。
哇！你 restaurant 都冇開煎做月餅啊？依家？係咯，因為呢個時候因為我哋冇人手，我哋就自己做嘅啫。哦，自己做嘅。你試咗咁唔知，因為得真。你試咗先。嗱，你睇佢哋自己做㗎，in house 做㗎。因為我哋自己做嘅。哇！第三代你哋第四代啊？哇，幾多十年啊？因為係太爺開始，太爺、阿爺，頂阿爸咯，到我哋咯。哇！有一百。呢個招牌啊，我哋如果佢哋做計起嚟，我覺得應該會有咯，因為係喺以前係喺嗰個國賓啊，國賓。哦，國賓啊！因為打仗話一直搬落嚟到呢度咯。哦，你點解嚟㗎？其實係咁樣出嘅，但係我哋係叫人哋 customize 咯。因為我哋嘅餅係冇防腐劑，完全冇防腐劑。可以擠得幾大嘅？我哋係建議3到5日。哦，你都冇，你冇，你冇燒嘅？冇嘅。哦，你哋冇燒嘅。因為你燒咗佢咧，佢會更加之容易因為焗住嘛。啊。因為佢哋啲人識新鮮冰。哦佢，OK。新鮮冰係咪有時佢嗰啲水準黐啊，佢仲會喺嗰度嘅。所以如果你燒咗佢咧，佢會更加之容易走。因為你好似我送奶買翻嚟咁就我真係試過。你要同佢哋講，所以通常我哋建議咧就係講，好似講，譬如講你愛送禮，你聽日愛送禮啦。你同我哋講嘅啲好似你咁樣，你愛送禮嘅啲，你前一日嚟，咁你就會直接送咗俾你哋。你同佢哋講，如果你哋係冇咁乜食嘅，你先用雪櫃先。所以如果係你哋係食新鮮餅嘅話，就即刻食。佢哋做到好甜。係啦，呢個得真嘅。誒，我聽講你哋豆沙出名嘅喎，做咩豆沙咁出名嘅？呢個我哋嘅豆沙係攞沙咯。呢個係。淨係攞。呢個我哋切咗啦。呢度有豆沙冇？佢冇燒嘅。係嗰個加料嘅豆沙。我好似訂加料嘅。呢個唔加瓜子。呢個冇加瓜子，呢個係。好 smooth 喎。係，佢係拆沙。超 smooth 啊！你係唔會食到佢入邊有嗰啲衣嘅。即係咩意思啊？即係話。豆實咗嘛，豆實咗嘛，所以佢實咗嘅時候，佢要拆咗佢嗰啲衣，我攞入邊嘅沙，等摘乾佢先至炒。好似正式整豆沙用啦。係，但係而家佢哋方便好多咧，佢哋係打磨粉，全部磨粉。其實就算你點樣磨粉嘅話咧，佢嘅衣嚟又落去，佢都係冇咁滑嘅。佢係沙先嚟滑。超滑。所以點解人哋講我哋嘅豆沙好出名？係因為係用翻老款嘅煮法。哦，咁佢講玫瑰嘅意思，即係有擠玫瑰，因為佢有放玫瑰糖。玫瑰糖。玫瑰糖咧，我哋嘅係用正式嘅玫瑰花瓣去醃嘅糖。點解我食咗口冇苦？冇苦啊！係到底呢全部玫瑰花瓣。要真係玫瑰喎！佢好重嘅係淡淡嘅一種香味喺嗰度啫。個花香味。啱。我買呢種糖咯，唔係買嗰個香精咯。我哋香精。中國做㗎，因為中國平運過嚟一桶㗎。呢間德珍啊，豆沙大推啊，好靚佢嗰個玫瑰味。佢嘅 last order 咧係9月10號啊 ，last collection date 係23號9月啊。你哋中意嘅話，即刻訂啦！我哋嚟到水近晚間就順便嚟呢個錦麟太嘅廠啊。我記得以前食佢嘅嗰個金腿月餅咧，林德來係嘛幾唔錯嘅以前嘅時候啦。所以我又問佢哋邊度有得買，佢哋話可以嚟廠呢度買，就過嚟買啦。錦麟太以前咧係住廠雞嘅。以前好有名㗎，但係依家係普 commercialize 啊。個 showroom 喺度，想買月餅啊，冰皮。呢啲係佢嘅口味啦，好多啦嚇。我哋都係買嗰啲傳統口味嘅。林德來咧有 ham 嘅咧，有豬肉嘅咧，就另外隔離個廠做嘅，分開嘅。依家我哋仲要去附近嘅佢嘅廠攞嗰個金腿嘅，因為呢度係下拉嘅。跟住我哋嚟呢間惠坊啊，以前咧係北都亞蘭嗰度嘅發源地啦，好多年歷史嗰種啦，老字號啊。哇！真係做好多個大禮嗰啲啊！係喎。月餅。啲咩食分嘢？月餅喺度。
你哋招牌係你嘅金腿嘛係嘛？係啊，金腿呢個冇唔係下啦，上高嗰個下啦，其他全部下啦。你係用金牙火腿嚟咩？係金銀火腿。你個盒有3個色，我哋揀呢個1948年。係一直對。跟住我哋嚟呢個啦，18萬兩港潮州餐室餅家，都有佢100年咗噶啦，1912年，梗係要買潮州月餅啦。啊，出咗。誒，佢都要出呢啲港式嘅月餅。呢個潮州嘅咯，炸嘅咯。啊，炸嘅。梅菜水晶，雙坑係咩意思啊？兩個口味啊。我會變 paste， 哇，好多種喎。包自己身份證全部水晶嘅攞一個咯，呢個係梅菜啊。呢個淨梅菜，呢個係梅菜同埋豆沙，都係16溝。唔係啊，佢個金腿啦，先佢有做嘅。冇黑過。8點鐘我哋嚟食呢間老字號啊，板興。不過佢出名八寶鴨，仲有啊，出名月餅啊，哇 full house 啊！啊！佢有呢個，佢話佢嘅金腿係馬來西亞歷史最悠久嘅喎，1898年。呢個5人嘅喎。豆沙、金腿啊，招牌啊。嗱，佢嘅 branding 係平冷啊，唔係平鮮㗎。月餅嘅品牌咧係1898年就有，過100年咗嘅。但我哋買4粒啊月餅，佢哋真係啊新鮮做嗰種啊。蓮蓉5仁、金腿、豆沙。我哋咧買咗呢度成13間雪隆區嘅傳統餅家嘅月餅啊，都未買晒嘅其實，不過哎呀有啲都仲未做啊，所以我哋就唔等啦嚇，因為太遲咗啦，剩翻1個月咧就中秋節啦。我哋買嘅 brand 有呢啲啦嚇，呢個咧就係萬良港嘅潮州餐館啦。跟住呢個咧就係呢個潮州老二咧，佢都係做咗幾十年㗎。同呢個萬良港一樣係潮州月餅嚟嘅，跟住呢個就係惠坊啦，惠坊板南、鳳凰、板泉，呢個係唐記、雙英齋，呢個係炳輝。錦麟泰、德珍，呢個係財記，呢個係東華。Packaging wise 咧咁多間，你覺得邊間靚啲啊？Packaging 啊？盒。我覺得OK。張英齋唔錯嘅。張英齋唔錯咯，嗬。呢個咧有啲特別。我先以為係真係有上咗油啊！渣100幾年嘅 emphasize 嗰種好舊啊，唔係嘅。板南係過1898年啦嚇，過100年嘅。我哋買咗3個 main 嘅 flavour 就係金腿、蓮蓉，跟住係豆沙嘅。蓮蓉有分白蓮蓉或者係唔係，我哋係買多數係白蓮蓉啊，除非佢咪白蓮蓉嘅啫。跟住仲有一個 flavour 咧係either 佢哋比較 popular 嘅，或者係佢哋嘅招牌啦，佢哋報乜招牌啦嚇。舊年咧我哋做怡寶嗰啲傳統餅家，咁我哋發覺咧就係怡寶嘅月餅咧係比呢個雪隆區嘅月餅咧平嘅。呢度咧都係比 average 呢都係20幾溝。最貴咧就係嗰個雙英齋啦，有去到30嘅。跟住如果係比較平啲嘅咧，財記比較平啲，有10幾溝嗰啲，仲有嗰個炳輝都係平啲嘅。我哋應該食鹹嘅先嗬，我哋食金腿先啦。就攞晒呢個盒嘅金腿喺前邊，咁樣就容易比較啦。Of course，我哋都要沖下嚟啷下口啦，係嘛？係啦，費事陣間食到麻木咗。老茶80年代。咩茶？保利。
嗱，12間嘅金腿啦嚇，板藍嘅最黑嘅，其他嘅出嚟 light brown 佢係好 dark brown 嘅。雙英齋金腿一粒咧係32溝半嘅，最貴嘅啦。佢話佢有齋梅芥露同埋五加皮啊嚇，個皮好腍，佢嘅咧就係好腍嘅，啲腍嚟，最腍啦。黐底嘅，係啊。風味要好重，冇咩嗰啲鹹香味，嗰個金腿嘅鹹香味。遮過咗。乜就唔係好多。乜冇咩香？有吉餅啊，好似有少少嗰個北韓啊嗰個Chinese style 嗰個 almond 啊嗰種味道嘅，冇話特別香嗰種玫瑰露嘅味道啦，但係佢係稍微偏甜嗰種，因為佢係最貴啦嚇，所以我覺得嗰個性價比冇咁高啦。唐記金腿28溝半啦。唐記有多少金腿味，不過佢唔係嗰種鹹香嗰種啦。甩係幾多下 OK 啦，almond 為主啊嚇，瓜子啊芝麻，就冇嗰個食到嗰個風金魚嘅味又冇。Uncle 就比較中意唐記啦，不過 for me 係兩個都冇話好特別啦。並輝金腿咧係17溝嘅。我幾中意佢嗰個金腿嘅味道啦，幾夠味下嘅，鹹香，不過佢又冬瓜糖多就甜咗啲。如果咁啲甜咧就 OK。佢有一種唔知好似我食到好似肉桂咁嘅味道嘅喎，cinnamon 咁樣嘅味道嘅，幾特別下。不過 for 佢嘅 price 呢個10幾溝咁多裏邊，其中一個比較平嘅，我覺得係唔錯嘅味道。版權嘅金腿係25溝6個半嘅。金腿靚，鹹香。佢 nut 好多 almond walnut 都好多 nut 幾新鮮。rose 好靚嘅 nut。少少北風金葉唔會太過甜。佢個版權牌仔so far啦嚇。別方我哋去怡寶買嗰啲月餅咧，我哋之前都係買版權嘅金腿。來記咯，錦麟泰嘅。林德來。佢依家收乜都係有扣25%先咗㗎啦。係21溝4嘅。佢個金腿味好騷味。鴨味啊！鴨嗰啲嘅豬肉鴨係咪嚇？佢係咪冇浸？係唔靚嘅個火腿嚟嘅，冇食。呢個唔得，佢以前嘅水都唔錯嘅。唔知係咪咁啱呢粒咯嚇？唔係肯定。你話係平方㗎啦。唔係佢係咯。哎呀，你講，真係啷下口先啊！影響其他味道。鳳凰咧都幾貴下㗎，金腿咧係32溝4。就啲幾乎同雙英齋差唔多價錢，乜幾多下？佢靚，多雙英齋。金腿唔錯，鹹香。乜都新鮮，有風金葉味。好少。啱好。比版權嘅甜啲，減甜就 OK 啦。我都係中意最版權嘅。都花版權。呢個可以排佢都排第2、第3咁樣。德珍呢個金腿係25溝嘅。德珍醬都絕對香瓜呢啲好淡香，乜都新鮮。不過我覺得佢嘅冬瓜糖都好多，你咬到有種口咁樣嘅。發聲嘅冬瓜。咁啲冬瓜就靚呢個，但佢又好似好多唔同層次嗰種感覺嘅嗰種口感嚇，鹹甜咁樣啦。德珍唔錯 ，also one of the top one 啦嚇。板納 Rawang 嗰度嘅，佢嘅金腿係27溝半，佢嘅金腿靚。多少風金葉味，甜度 OK 又唔會話太過甜。不過佢嘅 nut 係咪係冇嗰種脆感啊，少咗嗰種。唔香脆。就搣嗰個 nut 爭啲，個貴啲。呢個財記啊，佢金腿咧係17溝4，比較平啲嗰個啦嚇。nut 係啱。almond 好多。almond 就貴嘅。你牛係知道嘅。nut OK 新鮮，金腿講真佢係 OK，但佢唔係嗰種好最 top 貴啲嗰種啦，講真嚇。不過都係多少鹹香味嘅。OK 嘅，我覺得貨佢嘅價錢，佢同個炳輝都係唔錯啦，兩個貨個價錢，因為你咁樣貴啲啊。惠芳嘅金腿係23溝半嘅，好似有玫瑰露係嘛？呢個有玫瑰味㗎，nut 新鮮啦。金腿多少鹹香味可以，如果最多啲就仲靚啦嚇。佢係特別係我食到真正食到嗰個 roast 嗰個味道啊！萬良港潮州餐館嘅金腿係28溝半嘅。萬良港嘅咧，我又冇睇到佢嘅金腿係中間㗎，佢唔知係猜喺裏邊啊！試下
佢係撈喺嗰個料裏邊啦嚇。你要好貓嗰種金腿味呢個 OK 嘅，好 balance 嘅味道啦，因為佢撈埋一齊。我中意嗰啲金腿係一食入去有嗰種鹹香嗰種味道嘅，咁樣至爽。呢個係好貓，但你食到有金腿味係唔錯啦。就冇咩記憶點啦，for me。我哋食完呢個12間嘅呢個金腿啦 ，for us 我哋都係覺得嘅版全係排第一嘅。金腿靚啦，辣新鮮啦，跟住我哋都中意鳳凰嘅，鳳凰咧係幾唔錯，不過我覺得佢甜咗啲。德珍都唔錯，德珍咧係佢嘅金腿嗰個靚，好 generous 嘅金腿，不過咧佢冬瓜糖多啲，係啦。惠坊比較特別係佢有嗰種 rose 嘅味道，跟住仲有嗰個炳輝我覺得個價錢，佢嘅貴啲係唔錯嘅，跟住財記都係唔錯嘅，財記價錢靚嗰種啦嚇，係啦，同嗰個炳輝差唔多咁嘅價錢嘅，跟住最唔啱我哋口味就係嗰個林德來啦，錦麟泰嘅 G 蘇味啊，係啦，唔啱我哋。其他我哋冇揀，唔係話差啦，即係我覺得嗰個記憶點冇喺嗰度啦嚇，係啦。因為比較蓮蓉啦嚇，蓮蓉我11間嘅，蓮蓉我白蓮蓉啦嚇，最貴係鳳凰嘅，係29溝8嘅，幾乎30溝啊。雙英齋單黃蓮蓉係27溝，雙英齋嘅特別藍㗎啦。幾柔潤下啦，佢嘅嗰個蓮蓉嗰度，不過佢嘅鹹蛋係偏乾係嗰種，有蓮香味啦，係甜啲，冇瓜子 ，OK 啦，幾滑下啦嚇，滑好滑。唐記單黃蓮蓉26溝，鹹蛋好乾，冇雙英齋咁甜，冇咩瓜子啦嚇，好少瓜子嗰種，蓮蓉都係幾香嘅，係啦，不過鹹蛋爭啲。炳輝單黃蓮蓉咧係15溝，炳輝嘅，佢嘅係好深color嘅白蓮蓉啊，試下。鹹蛋味比頭先嗰兩個靚，我覺得佢嘅蓮蓉冇咁香啊蓮蓉味，不過佢鹹蛋咧就靚過頭先嗰兩間。板寸嘅單黃蓮蓉 normal price 係25溝，板寸嘅鹹蛋起沙，油靈靈你睇到冇？夠油水嘅，甜度 OK。冇瓜子嘅，不過佢嘅蓮蓉我覺得都係唔夠香嗰個蓮子味。九輪泰白蓮蓉19溝半啦 ，after 25% discount。佢嘅鹹蛋就覺得稍微乾咗啲，但佢嘅蓮蓉咧反而覺得係 OK 有蓮香味啊。鳳凰嘅單黃蓮蓉咧係29溝8，話最貴。呢個鳳凰都係甜啲。呢個我 expectation 係嘅，因為蓮子都係普通，冇咩蓮香味啦，講嘢。鹹蛋就冇咁香啦。唔多得咁冇個香，明嗎？佢嘅性價比就冇乜高啊，呢個鳳凰嘅，因為佢最貴啊。德珍嘅單黃蓮蓉咧係21溝嘅，鹹蛋德珍最靚，油潤起沙，其他什麼都係乾嘅。個蓮子好香，你知咩叫滑冇？呢個就係真係有滑，就係 melt in your mouth嗰種啊！佢鹹，德珍排第一，到快，好，哎呀，好靚啊！好靚呢個，真係靚。板南蓮蓉係22溝半啦，嗰日我哋冇買到有黃嘅咯嚇。板南嘅瓜子最多，咁呢個蓮香味唔夠啊嚇，佢好似有種 caramel 嗰種糖嗰種味道啊。你雞膠糖去煮入邊 caramel。我覺得佢嘅餅皮比較乾啲。財記單黃白蓮蓉係16溝3，鹹蛋有多少氣沙？好貴，好過啲貴嗰啲。蓮蓉味就唔係話特別香啦，係咯。不過佢鹹蛋係 OK，不過佢平啦嚇。惠坊嘅單黃白蓮蓉係21溝，OK 啦，係咪多少氣沙？不過都係偏乾啦嚇，蓮蓉又好似冇乜蓮香味啊，好少瓜子啦嚇，係咯，冇乜特別。東華嘅單黃白蓮蓉 normal price 係22溝7啊嚇，東華鹹蛋 OK 啊，氣沙，鹹蛋 OK。蓮子係幾柔潤下啦嚇，不過蓮子香味就比較少啲。OK 我哋試咗11間呢個蓮蓉啦嚇，蓮蓉咧真係比較 tricky 啲，因為咧有一間咧真係佢嘅水準高過其他嘅好多，就係呢個德珍嘅，佢嘅蛋黃好靚，蓮蓉好滑到，你要試過你哋知咩叫做滑啦嚇。蓮蓉有蓮蓉香味，其他嘅我覺得今年
OK 咁論睇咧，鹹蛋爭啲比較乾啲，不過佢嘅蓮蓉都唔錯，菜記都係一樣，蓮蓉都唔錯。嗰個鹹蛋咧就乾咗少少啊嚇，係啦，因為多間就得呢個德珍咧，都係有游水起沙嗰種啦，香鹹蛋嚟。可能佢做得少，可以 control 個 quality 嚇，係啦。呢啲係依家咧，我哋下一輪咧，我哋要準備下就係貨豆沙啦。依家係紅豆沙 round， 都係有11隻啊。雙英齋嘅佢係陳皮豆沙嚇，一粒25溝。陳皮，佢嘅陳皮唔錯，豆沙幾幼滑啊嚇。冇咩瓜子嘅咯嗬，甜度 OK 啦，唔會話好甜。佢皮又稍微腍啲，呢個係唔錯嘅陳皮豆沙。唐記豆沙19溝。唐記嘅瓜子多咯嗬，幾香嘅個紅豆味啦，天然紅豆嗰種味道 ，OK 啊，都幾幼滑幾綿密嗰種啦嚇。景輝豆沙8溝半，哇最平啊，都幾多下瓜子。佢好似有少少玫瑰香精啊，比較粗啲嗰種佢嘅豆沙，跟住甜啦嚇，就冇乜食到個紅豆嗰種香味。8溝半仲平過怡寶嗰啲嚇。板全豆沙19溝，紅豆香味，佢紅豆比唐記仲靚。唔會甜。靚呢個。咁輪替單黃玫瑰豆沙嚇，19溝1啦。蛋黃一樣好乾啦嚇，同頭先個蓮蓉一樣。紅豆味唔夠啦，我話好特別啦。鳳凰嘅陳皮豆沙係24溝9，蘇花佢最貴啊。香。陳皮味好夠啊嚇。甜啲啫。鳳凰一個問題係好甜，佢嘅月餅心蛙。呢個味道唔錯。同雙英齋有得比啦嚇，就陳皮。德珍咧，佢係玫瑰豆沙嚟嘅，而有加瓜子嘅咧係18溝半嘅一粒，真係好滑，佢直情好似 cloud 咁樣嘅嚇。佢嘅玫瑰咧係好靚嗰種，好 natural 嗰種味道。我哋喺佢鋪頭已經大推咗啊。板南嘅豆沙係18溝半，紅豆 OK， 佢嘅餅皮係比較乾啲嘅。唔夠柔潤咯，可能佢真係燒過，稍微燶咗啲啦嚇。財記嘅單黃豆沙係13溝嘅，佢都有紅豆香味，但就compare with 其他嘅佢就冇咁突出啦嚇。蛋黃頭先講咗啦，佢有起沙，不過都係乾咗啲啦。惠芳嘅豆沙係15溝嘅，有紅豆香味 OK， 都唔會好甜啊惠芳。so far 佢嘅係最唔會甜嘅嗰個啦，方面嚇。東華嘅豆沙係16溝6嘅，味道都 OK 嘅，嗰個紅豆嘅香味啦嚇，甜度都 OK， 唔會太甜。比起其他嘅佢會乾少少啦嚇。OK 我哋食咗豆沙嘅，豆沙嘅好多都好唔錯嘅，不過我哋揀 top 5。你講如果有加味道噶啦，我覺得最 top 嘅就係嗰個德珍嘅嗰個玫瑰嘅。佢個 texture 嗰啲跟住佢玫瑰係 pure 玫瑰煮出嚟嘅嗰種香味嘅，嗰個雙英齋嗰個同埋嗰個鳳凰嘅陳皮兩個都靚，呢3個。跟住如果你講原味咧，冇加呢啲味道嘅咧，第一就係板全嘅紅豆好靚個味道，跟住唐記啦，唐記嘅都好靚嘅，係啦。依家我哋比較呢兩個梅菜口味嘅潮州月餅啦，呢個係萬良港嘅。呢個咧係潮州老二嘅，呢兩個潮州月餅咧，撈邊嘅撈係豬油嘅意思，所以佢哋兩個都係有豬油噶。潮州老二嘅係雙坑，應該係梅菜同埋豆蓉22溝。佢係酥皮啦，偏甜啦，幾甜下嘅佢。有吉餅，梅菜味又冇點樣話好突出啦嘅味道。呢個萬良港嘅 traditional 包法。呢個萬良港嘅咧，潮州梅菜月餅咧係16溝，甜鹹啊嚇，真正食到係梅菜味，仲有吉餅味，
佢裏邊係咪有嗰個白色嘅一塊一塊東包同你咬都有種爽口咁樣嘅，唔同層次嗰種口感啊。比同呢個魯爾嘅咧會 prefer 慢兩講嘅。我哋買月餅咧，呢個盒咧佢要你買4粒至有嘅，所以我哋有啲買同樣味道，有啲有特別味道，我哋就買特別味道啦。譬如話呢個糖記，我哋又買過呢個法國朗酒嘅。跟住呢個德珍咧，佢係有出佢嘅呢個之後好似翡翠月餅咁樣係豆蓉班丹啦嚇。跟住財記呢個特別嘅係佢嘅金腿係有蛋黃嘅。唐記嘅法國朗酒同埋杞子係28溝半嘅。朗酒味真係好重，有少少酸咯杞子，杞子又多唔同嘅口感咯。佢嘅 base 應該係蓮蓉嚟啊，應該幾唔錯先下呢個，德珍嘅豆蓉班丹好似有黃嘅，係19溝嘅，鹹蛋一樣咁靚啦嚇，起沙豆蓉好滑。班丹味道啊！我就講係幾打班丹。除咗班丹味啊，佢真係有種豆香味㗎。OK， 佢嘅 texture 真係靚㗎啦，好滑㗎呢個德珍嘅通話。財記呢個特別嘅，佢呢個金腿咧有單黃嘅係18溝1，少見啦嚇，金腿都係鹹蛋。頭先我哋話佢金腿都 OK 唔錯嘅，呢個就多咗鹹蛋啦。都如果你中意鹹蛋又中意金腿嘅話，可以試下呢個財記嘅。所以今日咧，我哋好多我食到我聲甜到我喉嚨都沙變聲咗。今年咧真係我哋就為咗KL 為咗雪隆區嘅觀眾朋友咧，就特登做埋呢個 review 啊，俾你哋少少嗰個 opinion 啦，意見啦嚇，參考俾你少少參考。我哋計啲咧就係呢啲想開嘅。呢啲有傳統嘅老字號啦，都話40年以上㗎啦。係啦，差唔多都有40年以上㗎。今年好突出㗎啦，就係呢個我哋今年至發現呢個德珍啦，佢嘅月餅係真係好好啊，嗰個 quality 係啦。我哋今年之前咧完全冇聽過嘅，不過佢係老字號喺水近板間，要打電話去訂嘅。我哋真係電話喺 screen 呢度，你哋可以 call 佢。其他嘅最版全嘅金腿好出色啦，佢嘅金腿，豆沙都靚嘅版全，呢兩個係overall個味道都唔錯嘅。財記咧佢嘅三個味道都 OK， 跟住價錢靚啦嚇，係啦。所以話仲有1個月嘅時間啦，大概中秋節係9月25號啊嚇，如果冇記錯嘅話，我覺得好值得買。要自己食嘅話啦，唔係送人自己食嘅話啦，就係個德珍仲埋嗰個版全咯，兩個啦嚇，係啦。跟住咧食還食，不過呢啲甜嘅嘢都係要適可而止啊，唔可以食太多嘅。我哋今日食到食到好滯啊，覺得好滯。不過我哋都係今日試多次食咁多，平時我哋冇食咁多啦嚇，係啦。好啦，我咁先啦，祝大家中秋節快樂啦 ，OK 啦，拜拜。